都同事發問嘅時間。咁啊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只可以俾三分鐘每一位，好嘛？劉慶元。多謝主席，多謝各位朋友咧，係星期六朝都咁踴躍嚟到啦。我哋呢排都次次開親呢啲諮詢會，一係九個鐘，一係八個鐘，一係四個鐘噶啦。咁啊，真係多謝當局啦，因為佢做啲功夫做得唔足啦，所以先咁多人嚟。咁就我哋咧係非常之支持香港嘅言論自由、表達自由、創作自由。就多年來咧，我都成日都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文化藝術界啊、電影啊、唱片業咧，係好少嗰啲諷刺政治啊、經濟啊各方面嗰啲嘢。咁我當時亦都知道，好多年前就新華社亦都要審查嗰啲電影添啦。咁我相信亦當局亦都覺得佢感染力好大啦，所以佢哋係好小心，好多自我審查嘅。咁而家喺網絡上就有自由，咁我哋係好緊張咧。呢啲自由咧係唔會受到侵犯。咁主席，今日咁多人喺度發表意見，擔心話呢、這個網絡上23条啊各樣嘢，其實佢哋都好有一點係好我相信係好共通嘅，就係佢哋講緊咧就係、是、一啲即係所謂言詞創作自由，而唔係商業性嘅。佢哋亦都明白嚇，佢哋嗰啲唔係揾錢嘅。不過他們有些東西想去表達，那以前做到很多都是很受歡迎的，主席，包括諷刺你也好，諷刺我也好，啊，大家在這個社會是要接受的。那我就不太明白為什麼當局呢不可以更加積極去回應一下，因為其實副秘書長剛才都說，他最重要的就是保護，啊，不會有人經濟受損，即是侵權，那他們這些不是這個牟利的東西，即係可能政治受損嚇，佢哋話政治打壓添，咁所以如果你嗰個標準係話啊保護佢哋經濟嗰啲嘢嚇，唔好有人創作啲嘢，個個其他人攞曬去自己賺錢，咁而家我聽唔到佢哋話想做嗰啲嘢喎，反而佢嘅憂慮咧，秘書長自己親口亦都認咧係回應唔到，咁我就希望你唔好搞咁多嘢啦，你哋。我哋而家都疲於奔命啊！我哋八月九月都話成日都要開會，就係多得你哋唔同嘅局同埋唔同嘅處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問下秘書長，你聽唔聽到今日嘅共識？你覺唔覺得而家佢哋想希望話有個豁免啊，或者嗰啲嘢都係喺經濟上係要令到人受損嘅，所以咧令到你哋覺得咧一定唔處理唔得嘅，因為其實咧就唔係涉及到你哋定出嚟嘅原則嘅。是咪可以去積極去回應？同埋頭先咧嗰個獨立媒體網咧，佢話你哋冇諮詢佢啊，所以我希望你嗰個守則嗰度咧，你積極諮詢佢哋，同埋嗰啲細嗰啲團體，你都要諮詢啊。唔該，主席。劉先生，你只有十秒鐘。係我或者我再首先處理第二個問題啦，就獨立媒體網嗰度好多謝佢哋嘅提意見啦。咁我哋都我哋會應該我哋會會應該第一時間都寄了一份俾佢哋嘅啦。如果會收唔到嘅，請同我哋聯絡啦。我哋我之前都講咗，我哋會擺喺網上邊。好啊。我之後再或者我回應翻。胡生唔好意思，因為時間到。